見面。明年係2026年就丙午年啦，咁大家都知道係馬年啦，咁啊成日都講話赤馬紅羊，赤馬紅羊，咁啊赤馬就係旺嗰個天干嘅丙火，咁啊馬年就赤馬，咁啊所以變咗下年就火嘅特別多，就陽火嘅丙火，地支嘅丙火，咁啊火特別猛盛，咁但係咧佢又有陽火又有陰火又有啲反覆不定嘅情況，咁啊所以大家要注意啦，咁啊。火亦都係代表政治咧，火係代表政治咧，所以下年嘅政治咧更加之波動同埋會不上不落，即係一陣子陽火，一陣間就陰火，所以下年咧政治會不上不落㗎啦，所以下年咧特別亂嘅，所以請大家係任何投資啊或者係一啲金融嘅產品啊都要小心啲，變得下年咧個反覆不定嘅情況之下咧會令到更加混亂，咁係某啲行業特別差啲咯，金融啦、地產啦，都會受到呢啲心情上某人嘅心情上或者某啲政治上嘅飄忽不定咧，就影響啦。所以某啲人咧喺犯太歲咧，即係下年係馬啊、鼠啊、牛啊同埋兔仔啊呢4個生肖咧，都會比較犯太歲，都會影響特別大啲。咁如果相對做火嘅行業或者係電子啊、科技啊、美容啊呢啲項目嘅工作人士或者老闆們咧，咁就會比較上會係優勝多啲，因為始終下年嘅火嘅猛盛係不特止會令到呢啲行業咧更加之旺盛同埋更加之會得益嘅，反而會差啲嘅金融同地產啲咯，所以變咗下年犯太歲人士最好就係善犯太歲啦，同埋係保家平安啦。保家平安點咧？轉工就唔好轉住啦，轉工停一停先，唔好話太過衝動。咁當然個環境上同埋係個收入上都會受影響。但係都好快過嘅一年。我成日都同啲客算命都同佢講，想轉工就想轉工，我話忍下先啦，一年好快過啫嘛。過咗之後就揾到好工，同埋個工作環境啊、條件啊、收入啊都會好理想。所以變咗犯太歲一定多少都有啲問題嘅。咁另外好嘅生肖呢啲咧，咁就係屬虎啊、屬狗啊，同埋係屬猴咁呢啲生肖特好啲嘅。呢啲生肖嚟講，工作升職加薪同埋係感情上都會比較好啲。好似屬虎、屬狗啲人士咧，如果下年就會係單身啊，同埋single的話咧，就會下年咧都容易遇上一啲合適嘅對象，甚至乎拍緊拖蜜運緊嘅朋友咧，下年都會拉埋天窗㗎啦嚇，會對於自己嗰個感情咧就會係有個好結果啦。至於係其他嘅生肖嚟講，係要小心啲嘅係屬鼠啦，屬鼠同埋係屬豬呢啲咁嘅生肖咧，就健康比較小心啲啦。呢兩個生肖因為一個沖太歲啦，第二個就係水屬豬係屬水嘅，屬馬屬火嘅，變咗水有火打交，變咗就健康啊、心臟啊同埋係其他啲氣管敏感啊、咳嗽呢方面咧，都會比較上會差啲嘅。所以變咗大家就要係睇下呢啲生肖有冇犯太歲，冇犯太歲嘅，就迎來呢一個2026年嘅好年但係始終如果真係大家要參與投資嘅金融產品，就要小心啲啦投資嘅方面咧，因為小心下面嘅市場比較波動啲嘅。如果係話大家都有投資美國股票的話咧，有投資美國股票的話咧，就可以考慮下新年，即係我哋以2月開始啦，因為2月係正月啊嘛。2、3、4個市咧仲會暢旺仲會暢旺，因為事關一開年嘅時間咧都係春天，個火都會通明，火通明春天嘅情況之下咧，個市況都仲會有種暢旺。但係去到夏天4、5、6月嘅時間咧，因為時間太過火旺同埋猛盛嘅時候咧，啲人咧就會開始癲癲地同埋有索嘅，又唔知有啲咩新嘅諗法，就會制裁又話監一監咁就會比較波動啦。今年咧2025年咧，我都係睇住個市又好彩啦，低買又高估咗啲啦。黃金都係嘅，所以變咗下年個黃金都仲可以再長線投資，亦都喺下年2026年咧，金價仲會再創新高。不過近排啲回落翻一定嘅程度啦，預許過埋年嘅新正頭到啦，都啱入市，黃金都啱入市嘅情況啦。去到下年越係波動越係反覆咧，黃金越係升。好啦，頭先就講到話股市去到夏天嘅時候，4、5、6月嘅時候咧，因為火太旺嘅，啲人會啲變嘅個市會真係會比較上有一定程度嘅調整同埋會有幅度咯。大家可以考慮下去到時間啱位嘅，
開始買翻啲合適嘅股票啦。買啲咩咧？都係科技啦，係咪科技啦？電動車啦，又火嘅嘢，鋰電池啦嗰啲啦，係啦。咁呢啲可以合適啦。咁去到秋天啦，8、9、10呢啲月份咧就可以收割啦。咁賺翻一筆先啦，因為秋天大收藏嘛，即係好似大家都去到冬天之前咁開始報禾青啊，報禾青啦。去到冬天又可以再部署，再買翻一啲合適嘅股票，因為冬天嘅時間咧，亦都係部署下年2027年嘅個市又會個週期性上升啦。所以大家可以睇翻呢啲月份裏邊咧，買翻合適嘅火嘅行業同埋板塊股票度下年咧，下年個風水咧，因為上一屬鼠啊，犯太歲屬兔啊、屬馬啊，同埋呢個屬牛嘅生肖咧，犯太歲咧真係比較上差啲，多人少人是非。咁下年個風水是非位咧，正西位啦。正西位啦，擺啲金屬嘅品啦，例如一啲金屬嘅擺設啦，最好就擺啲金嘅鹿啦，鹿係代表錢，鹿係代表錢所以大家如果有屋企有擺啲鹿嘅擺設，咁可以擺屋企嘅正西位啦。如果冇嘅，過年前買一隻啦，一來又風水擺設啦，又可以化解呢個犯太歲嘅小人是非嘅問題啦，亦都可以增加財運嘅。有請第二個師傅，8名道長，唔該。好嘅，好開心嚟到馬來西亞同大家去分享下。如果喺事業上面嚟講咧，就例如1命2運3風水4積陰德5讀書。我咧最主要玩嘅就係命同運啦。所以喺呢本書上面，我都有同大家分享到關於命，其實咧就係我哋嘅文昌塔啦，運啦，其實就係我哋嘅元神宮。元神住嘅地方，我哋俗稱就叫元神宮啦。唔管我哋嘅人嘅運程，所有嘅嘢，又或者係家庭啦、婚姻啦、愛情啦、仔女啦，或者我哋日常嘅所有嘅嘢咧，其實都係由我哋嘅靈魂體嘅即係元神去進行操控。4維做好咗，我哋3維先會喺度體現出嚟，行緊佢哋已經安排好嘅道路。亦即係話元神旺，或者係我哋嘅祖先旺。祖先有福德，先可以照顧到我哋現實嘅生活，所以我專門係屬於呢一方面嘅。其實咧，我哋見唔到嘅世界，唔代表佢唔存在嘅。其實我哋可以理解成一個好似腦電波啦，或者係電話啦，佢有一個頻率喺入邊。有啲時候敏感體質嘅人咧，佢會感受到4維世界有啲靈體可能經過，或者係進行附體。有啲人可能佢係屬於陽體，佢未必感應到，但係我哋可以從日常嘅生活中睇到咧，就係點解人嘅運氣有時好，有時唔好。其實我哋喺4維世界或者更高維世界，其實係以一股叫氣嚟代表同埋形容嘅。當呢股氣咧嚟到我哋身體嘅時候，佢有可能係一股旺嘅氣，有可能係一股黑嘅氣，所以每個人嘅運程，或者我哋天生出嚟嘅命唔一樣，佢行嘅路線都唔一樣。所以你話4維世界佢存唔存在咧？佢可以講存在，亦可以講唔存在。只係我哋點樣去睇待我哋一啲看唔到嘅一啲世界。同時一樣嘢話咧，有好多時候有啲人佢都會問我咁樣師傅啊，其實4維世界係點㗎？到時我想去4維世界望一望，我可唔可以真真正正咁了解到咧？其實喺我咁多年嘅一啲學術嘅研究當中，我發現80-90%嘅人其實同呢個宇宙都可以進行連接嘅。只係可能喺連接嘅過程當中咧，唔知道呢種類型就叫連接，又或者突然間有個直覺落咗嚟，話俾你聽呢件事應該點做或者又有可能一定要避開呢件事。其實我哋都喺度通緊4維世界，係一啲高維嘅能量，其實俾到我哋嘅一啲決定。你話至於好似啱啱主持人講咁樣嘅話，我係咪俾人落降咧、落蠱咧？又或者我係咪真係撞邪咧？其實喺現實世界當中都會體驗到嘅，係人喺瞬間之下突然間會身體變色，佢都會變黑咗。例如一啲俾人落得過或者俾人落得快，最明顯嘅係咩咧？就係呢個眉心呢個位嚟緊。所以就有啲時候係有一啲外應，有啲時候係冇。佢冇外應嘅話咧，體現喺邊度咧？我哋嘅運勢、我哋嘅家庭、
或者係我哋一啲事業上面會產生呢啲矛盾。特別點解人哋話好似而家就快過年啦，係嘛？好多人都話我要拜太歲，我要發太歲咁樣。咁點解我哋要怕咗太歲呢股氣咧？因為呢股喺交接嘅過程當中，或者佢成年嘅一個運程當中，佢對我哋係會產生一種厄難，令到我哋如果喺衝撞佢嘅情況之下咧，係會有運氣上嘅一個唔好嘅一個體驗咯。咁啊當然喺術數界嚟講咧，佢就會話：你可能擺個銀幣啦，擺啲乜嘢啦。咁喺我哋法界咧就好直接、好簡單嘅啫，就即係我哋就好直接㗎啦。咁樣就呢度有位啊，咁有神啊，咁我就話嗰個化煞符就可以化咗佢㗎啦。如果話好似太歲咁樣，跟住衝撞我嘅時候咧，跟住我有個保護符在身，我就可以保護到唔受到太歲呢個煞去影響到自己。我哋就會比較直接啲，直接係攞符咒、攞法術去進行處理。又或者好似啱啱主持人講，我係咪真係俾靈體搞咧？係咪真係驅得出嘅咧？咁其實我哋都係會用符咒去將呢個靈體去進行抽出，咁我哋會送到佢該去嘅地方。又或者身體上邊咧可能會產生佢嘅唔好嘅氣啦，又或者可能有啲人睇病成日都睇唔好，但係一樣嘢講咧就佢總係覺得唔舒服，醫生又話佢冇問題。咁其實我哋俗稱叫陰病，我哋就會將呢啲陰病全部抽翻出嚟，行翻你該有原有嘅一啲運程咁樣嘅。嗱，如果佢係比較容易招陰咧，佢有幾種反應嘅。第一種反應咧就係佢去到一啲屋企，或者去一啲空曠嘅地方，或者一啲密集啲嘅地方，佢會感受到唔舒服。例如喺身體上面，佢體驗到突然間發冷震，或者係嗰啲雞皮突然間起身嘅呢種類型嘅話，其實已經係屬於敏感體質嚟嘅。咁啊，再敏感啲係咩咧？就去到一啲呢間房入邊，佢突然間嘔，其實佢都係一種敏感體質嘅體驗。當然啦，我哋如果睇動物嘅話，好似啲貓貓狗狗咁樣，係咪特別係啲狗仔？一衝去一間房度，佢死對住某一個地方係咁嗌，咁其實嗰個地方就係有啲唔好嘅靈體入邊啦。有啲 B 仔佢都會有呢啲咁嘅反應嘅。所以其實如果有呢種體質嘅人咧，當然啦，我就會建議佢保護符就走唔得㗎啦，一定要隔起身，唔好去到一啲特定嘅場所啦，又或者可能喺太歲衝撞嘅時候啦，去侵擾到對方。咁啊，當然仲要配一個即係太歲符。咁就可以出街旅行啊，都必備產品嚟㗎啦。咁其次咧，因為呢啲睇陰嘅人咧，大多數可以即係用啲碌柚葉啊，又或者艾啊之類咁樣去推佢嘅身體，咁令到自己嘅身體會更加乾淨啲。或者喺入屋前自己清一清嘅身體佢。OK， 接落嚟第3位我哋可以請出嘅就係屬近清大師兄啊！我哋請大師兄。係，多謝大家亦都多謝大會會將我個名寫出嚟，留咗多少少嘅神秘感。咁我覺得啱嘅，有啲嘢咧估下先係最好，就有咩曖昧嘅感覺先係最正嘅。嗱，首先我第一個想講咧就係柏銘啱先講到話上天俾到你嘅信息，我同你講，我琴日就有個好強嘅上天俾嘅信息啦。大家要信每一日你其實都有上天俾你最強嘅直覺感。好多人咧就係話呢啲係唔係我嘅一啲叫做錯誤嘅預判啊，或者係一啲叫做我自己傻咗嘅一個諗法啦。其實唔係㗎，我喺出嚟學院裏邊咧，我哋有個學員咧叫 Ivan， 一個肥仔嚟嘅。你有冇睇過呢個節目啊？咁咧我就琴日咧就去咗古村古村咧就去幫佢睇佢祖墳。咁咧佢祖墳咧就唔係咁靚啦，咁我覺得。去到嗰度咧，我又濕鞋啦，又仆街啦，咁就我知道我呢個咁即係身體健壯係龍精虎猛嘅人都出現好多問題，我覺得呢個組合唔啱啦，咁我哋不如去揀啲好嘅地方啦。我睇到第一個地方唔係好，跟住我話換第二個地方同佢去睇下啦，跟住咧換咗第二個地方咧，風水青龍白虎豬腸唔好，哇靚到不得了。跟住話仲有幾個地方揀嘅，不如要唔要再睇下？跟住我話都好喎，會唔會有更加好嘅地方咧？然之後咧，我就喺度含住一算，哇咁好，會唔會有比佢更加好嘅咧？然之後我一算，我就行咗一步，就成個人仆喺度。哇！
知道喺墳墓度撲雞唔係好事嚟㗎嚇。然之後咧我就攞呢個信息咧，究竟係乜嘢咧？我就同阿 Ivan 講，可能你嘅祖先好中意呢一度，所以叫我留喺度。然之後我就話應該係咁嘅信息。跟住我就當然啦，佢哋有幾個人陪我一齊去啦。然之後我就行落去嗰個墓園，諗住坐車走去睇到啦。我話：如果你真係咁好嘅話咧，可能你又俾我再撲多次啦。然之後咧，阿 Ivan 咧同佢媽咪咧兩個人夾住我，我話可能我對鞋滑啫，咁有兩個人夾住我咧行落去冇事啦。行咗兩步，我又撲多次，係兩個人夾住我都冇辦法將我升起身。咁我話唔使睇啦，呢度你祖先掹我腳，一定要留喺度。所以咧，就每一日都有唔同嘅信息㗎。有時候咧，你出門之前覺得突然間個心情點解唔差嘅咧？其實今日去做所有嘅嘢，可能就係上天話俾你知，唔好做太重要嘅一啲決定，可能會做錯決定。相信自己嘅體力。有時候我哋做好多事情嘅時候，我覺得係啱嘅，但依然係食唔安、瞓唔着。咁係點咧？呢件事可能有問題。呢啲就係我哋所謂嘅多維世界俾大家認識啦。希望咧就係喺更加多嘅一啲叫做經典裏邊啊，前人嘅一啲智慧裏邊，我可以解讀出佢哋留落嚟嘅一啲叫做信息，用最簡單嘅語言講俾大家聽。因為佢哋講嘅嘢都係古文嚟嘅，可能佢哋裏邊咧有好多嘅智慧傳下就漏咗一啲啦。咁我哋可唔可以用現代嘅語言咧去解釋咧？我就通過我哋自己嘅一啲叫做學習啦、師承啦，同埋自己嘅理解啦，將古人嘅智慧傳達出嚟。我覺得智慧咧冇辦法再創造㗎啦，我哋只能夠去用現代嘅語言去點樣將呢種思潮解釋俾大家。我做嘅就係咁啦，一命二運三風水四正一德五讀書，我最叻就係五個讀書嘅。但係讀書就係我哋每個人都可以做得到嘅事情，所以我哋喺個書度，係啦，書中自有國咁咧，我覺得咧就每一個人都要去拜拜嘅。我從天地人三個角度同大家講，係因為我哋道家咧或者中華嘅智慧都係除咗我之外，我相信天上有神，我相信地下有祖先同埋有鬼，所以我哋所有嘢我哋都要敬畏。如果你唔敬畏，我哋唔會嚟到呢個現場聽呢啲咁迷信嘅嘢。當然啦。迷信係因為科學想將科學擺喺第一，但係科學存在喺呢個世界200年嘅咋，其他200年之前都係通過呢啲思想嚟指導緊我哋。無論係西方嘅基督、猶太、穆斯林、東方嘅儒家、佛家、道家，佢講嘅都係呢種更加高維嘅能量。咁咧，天係乜嘢咧？我最簡單同大家講啦，就係去拜神。點樣去拜神？真係〜擺得啱嘅話咧，你好順利㗎。千祈一樣嘢咧，我同大家講啊，拜神嘅許願咧，有一樣嘢係最忌嘅。我寧願我短命10歲，求翻600萬啦，千祈唔好去咁求。呢樣嘢咧，即係用自己去壽命去換取一啲嘢話係錯嘅。有時候我哋成日講句嘅，好嘅人嚟，醜嘅嚟。好多人就係通過呢樣嘢，唔知點解好後生就好多嘅病痛。因為你可能換嚟嘅嘢係好少嘅，但係用你付出嘅生命。咁我覺得拜神第一個咧係咩咧？第一個你要拜咩神先咧？我唔知道你係同邊個主神係最有感覺嘅，但係你去到廟度，你會突然之間見到一個神仙，或者見到一個佛，見到一個菩薩，你特別覺得好熟悉。唔知點解我喺佢面前我好舒服，有時候你突然間會喊，我唔知在座有冇人試過咁樣？我嚟講呢個你就係同佢有連結，你就一定要去求呢個神，因為你唔係第一次做人㗎啦，你嚟呢個世界好多次㗎啦，你次次其實都拜佢㗎咋，咁一世飲咗個孟婆湯乜鬼嘢都唔記得咗㗎嘛，係啊，跟住咧，我又分享個故仔俾人聽下，拜神點拜咧？我有一次去買土地，跟住咧我買土地，我問下我咁樣做啱唔啱啊？跟住我打杯啦，一打聖杯，唔係聖杯嚟嘅，陰杯嚟，大家知聖杯啦嚇，兩個係啦，咁唔啱，跟住我話我係咪呢樣嘢冇做
冇做好一打，咦又唔啱嘅，我打咗6個杯都唔得，問任何問題都唔得，即係我許咗任何願都唔得嘅時候，試下通靈啦嚇，睇下到底有冇嘢同我講啦，跟住喺度用4維嘅世界，或者用更加高維嘅思想，土地出咗嚟。跟住話，土地話俾我知啊，我要點樣做先啱啊？佢話：你講出嚟啦，你品出嚟啦，我聽唔到你講乜。神仙唔係我心諗乜嘢，佢知嘅乜你咁 low 嘅咩要聽咧？我講出嚟咩？跟住佢話唔係個個神仙都聽到你講諗乜嘢㗎。然之後咧，我就將我嘅願望講出俾佢聽。跟住咧，佢點樣同一答到成半？你拜神有冇將你嘅願望品出嚟啊？定係心諗啊？係一定要講出嚟，唔係個個神仙原來都係個修行率咁高嘅，有啲土地係啱啱做土地嘅咋，啱啱啊！佢有啲係土地做咗好耐，原來我要大聲啲講俾佢聽，大聲咁講願望，但係咧你唔好燒3蚊嘅香求3億嘅願望嚇，呢樣嘢係唔得嘅，係要結合實際，係啦，我今年有啲乜嘢願望比較通過我努力就能夠達成嘅咁就得啦。依家我就話神仙好難做啊！你3蚊嘅香求3億嘅願望，係啊，呢個佢好辛苦噶嘛，唔係你淨咁做，個個人都咁做，所以你嘅願望要實際。第一個就係求天。2026年犯太歲咧，嗱有4個生肖嘅，屬鼠噶啦，咁屬馬你都知啦，跟住屬牛噶啦，屬兔噶啦，呢4個特別注意。太歲就係一種能量，有咩叫犯太歲啊？佢係個星君嚟嘅，你曾幾何時咧喺天上嘅時候咧沖犯過佢記得呢一年咧，我做大佬嘅時候咧，你死啊你啊，你犯過我係神仙都小氣嘅，係啦，冇辦法啦，佢要管咁多嘢啊嘛。咁你衝突過我嘅時候咧，你要同我和解咯噃，係咪先？咁我要做啲乜嘢啊？最簡單就話太歲符啦，係咪要佩戴一下？呢個係好大嘅道理嚟嘅，即係起碼我知道你夠誠心去做咗呢樣嘢先。所有嘅嘢，我覺得最後都係2個字：心安理得。廚房係全屋企人嘅財富啊，你個夾萬啊，你咪成日覺得自己財唔財啊？佢成日覺得儲唔到錢啊？點解？佢財富冇做好。廚房嘅對角線，我哋叫做唔財位啦。打開門，譬如話呢個係門，我開咗對角線，呢個就係個財位。喺一個細細嘅米缸，有錢我哋叫咩啊？你好有米啊！係啦，個米缸裏邊咧裝米，然之後咧擺個利是封，個利是封咧擺168蚊落去，咁咧就將呢個米缸咧擺喺度啊，跟住咧最好咧喺個米缸嗰度再貼2個字咧常滿，咁咧我係講你個財運咧雖然唔好啊，會突然之間會爆，我覺得好緊要啦，起碼我守得住個財先啦，係咪先？依家都係要做啦。能夠守得住嘅財，你已經算贏㗎啦。啱先就同師傅講呢2樣咩啊？赤馬紅羊，動盪不安，守得住靜得落嚟嘅人就係贏者嚟。咁第2個咧，就係喺屋企嘅玄關嗰度咧擺翻個帆船啦。點解咧？我哋好中意講寓意好，咁你個風水又好。帆船下邊嘅係咩嚟㗎？佢係海嘛，海係無量嘅水，無量嘅水，無量嘅財。你擺個帆船上面咧，再擺啲即係銀啊 coin 啲錢咧就以前啲帆船咧就係張寶仔啊咁啊搶咗好多嘢，劫晒啲財運翻嚟嗰度。咁個船頭咧就肯定唔好向住個門，肯定向住裏邊嘅，因為咧個財氣咧要向裏邊入去。咁屋企咧通常會擺，有時啲人擺嗰啲琴腿啊，即係金錢琴腿套住個銀嗰啲啊，都係要向住屋企裏邊㗎。咁啊乜嘢係個頭向外嘅咧？麒麟可以頭向外，龍龜嗰個頭可以向外。咁啊，如果要係入財咧，最好都係向住屋企裏邊。第3個咧，我最中意幫大家化煞嘅話咧，就係用2個方法。嗱，你驚有污穢屍氣，咁我哋年底啦，年28洗邋遢啦，又或者年底都會將屋企清下㗎啦，抹乾淨下你嘅牆啊、你嘅窗啊、你個門啊，艾草粗葉抹又得，沖涼又得。第
但係切記抹得乾淨啲。有啲人同我講，我俾阿媽鬧喎，我抹完之後咧，牆面度全部都係鹽。哇！你俾心機啲，抹完之後咧就攞清水再抹乾淨啲，都有效嘅。呢、個一定有用。即係你覺得屋企嗰度唔乾淨，抹咗佢。甚至乎你有陰陽眼，我哋睇完抹完之後咧，啲靈體會走嘅。佢唔想又喺呢度停留。第二個咧，作為我哋正能量嘅人，乜嘢叫做人？乜嘢叫做鬼？好簡單嘅，我成日都話人唔似人，鬼唔似鬼嘅人係點咧？成日都好負能量，成日都睇唔開，成日將自己韞喺屋企，講嘅嘢全部都係嗰啲叫做好負面嘅。哇！喂，你咪隻鬼咯，你係真係隻鬼嚟㗎，鬼先會講負面㗎。人係需要正能量，人係需要諗啲開心嘅嘢，睇開啲啦，係咪先？我與其內耗自己，不如折磨別人啦，係咪先咧？所以我咁辛苦先做得試行，我點解要咁樣內耗自己啊？係咪先？我有我自己嘅生活，我一定要覺得好開心、好自由。跟住咧，建議大家點樣最好嘅正能量啊？每日咧，你有機會話，除咗對鞋，扛住個腳，行下個草地，曬下個太陽，接下天地之間嘅能量，咁就係個人。因為你諗下啦，萬物都係咁樣生長㗎，通過土地嘅氣，通過光合嘅作用，我哋只不過係萬物之中嘅其中一員嚟嘅。如果我哋能夠好似佢咁樣去生長，人就作為一個